OK， 好得啦。嗱，我哋雷曼事件，各位朋友、各位苦主，由08年嘅9月15號，我差啲都唔記得咗。今年係2010年，行到今天咧，17個月都嚟啦，17個月都嚟。咁啊，大家知道傳媒而家嗰個報導咧，越嚟越少嘅。你唔理佢幾重要嘢咧，佢都係豆腐樣咁細段。睇完等於冇睇，所以社會人士咧根本唔知道發生咩事嘅。你行出去，人哋問你：喂，賠晒啦！你做班友仲嘈乜嘢啊？賠晒解決咗問題啦。嗱，呢個係好大嘅誤會啦，係非常大嘅誤會。最近發生嘅大事咧，傳媒基本上冇報導過嘅。1月初，證監會根據對唔住，立法會雷曼小組咧。根據證監會提出嘅報告啊，嗰啲報告係守密嘅，講出有5點嘅系統性問題。呢5點系統性問題咧，係對於所有嘅銀行都適用嘅。更重要嘅系統性問題，例如話銷售人員冇做適當培訓啦，啲記錄冇恰當咁保存啦，叫客戶簽名冇解釋文件內容啦，諸如此類嘅嘢。更重要嘅嘢，16間銀行全部犯晒嘅，但係報章傳媒好少報導。好啦，到咗1月8號，證監會主席總裁韋奕信喺裏邊俾人問到咧口啞啞嘅。大家有冇聽過嗰段帶啊？我哋大聯盟擺咗上報章擺咗上去嘅，俾阿余若明問到口啞啞嘅。有冇人聽過啊？有聽過係嘛？傳媒冇報導過嘅。嗱，咁嚟到呢度。我難免大家都有啲感觸嘅，咁重要嘅事，傳媒唔講，呢個社會冇人知嘅。嗱，琴日咧，我要多謝琴日嚟繼續做為我哋做事嘅義工咧，琴日阿神探啦、阿賴生賴太啦、阿葉真啦，仲有好多義工咧，佢本身已經賠咗錢㗎啦，佢哋係迷債已經攞晒錢㗎啦。仲係琴日嚟為大家整呢啲標語牌啊，整下呢樣嗰樣啊，預備好啲咪啊咁樣。首先我哋對佢多謝先好唔好啊？好。跟住落嚟咧，我哋為大家出席今次嘅立法會，包圍立法會，支持高秉忠嘅行動咧，我哋好多謝大家抽時間出嚟參加，我哋俾掌聲自己好唔好啊？好。而呢個係非常嘅重要嘅。呢個社會有病嘅，病喺邊度咧？大家你唔出嚟咧，你唔舉手唔示威唔嗌口號咧，冇人睬你嘅，咁衰喎！呢個社會唔分是非嘅，聲大嗰個就有人聽，夠大聲嗰個表面就係做嘢，佢哋唔管是非嘅，睇下邊個大聲，係咪啊？係。陽光與白話，支持高秉忠，支持高秉忠，陽光與白話。嗱，呢個社會的確有病，嗰個是非分唔到，對錯分唔到，睇邊個聲大，睇邊個人多，人多就有着數，人少咧就唔使你冚埋佢，收埋冇事幹，就係咁樣啦。嗱，今日都好難得啦，我哋差唔多有將近200人喺度啦，但係距離我哋嗰個應該有嘅人數係爭好遠嘅，剩翻落嚟未賠嘅有幾多人呢？講一講，起碼有1萬人嘅，包括 EON 所謂股票掛鈎，有7000個戶口，打個7折8折都有5000人嘅，呢個係股票掛鈎。然之後物業神州票據有1000人到。然之後就真票據又有1000人到，然之後升債啦，升債有2000人到2、3千人啦，仲有徵債1000幾人，卡加埋都成萬人嘅。大佬呢啲人未攞錢嘅，1毫子都未攞過嘅，去晒邊度咧？呢啲係佢荷包嘅錢嚟㗎嘛？點解佢哋唔出嚟咧？呢個真係好令人費解。我成日講，即係有時自己嘅荷包嘅錢，自己都唔出嚟。你幾時會有攞呢個賠償咧？大家話係咪啊？係。
對於嗰班義工咧，17個月嚟一直為大家做事。琴日就係Tracy印好呢啲咁嘅標語牌，傳真過嚟，然之後神探賴生賴太翻嚟又修補補，呢啲示威牌用過好多次㗎啦，用完又用黐完又黐全教佢哋真係陰功。好唔好？多謝你嗱，今次高秉忠能夠喺立法會作證首先我哋大家都係要覺得大聯盟係做咗唔少嘢，到今天有咁嘅地步。我記得好清楚係2個月之前，高秉忠上嚟寫字樓揾我嘅。佢之前同呢個立法會雷曼小組已經來往有4封信，2封信去，2封信翻，都係不得點解攞唔到乜嘢結果嘅，冇乜嘢成果嘅。所以2個之前上嚟同我哋傾，然之後我哋開記者招待會，然之後不斷咁樣包圍立法會，不斷咁樣逼呢個雷曼小組，所以到今天先有高秉忠喺呢度做公開聆訊，大家係咪啊？係。所以呢個社會有病嘅，佢唔講是非嘅，總之要嘈佢，要舉手大聲敲鑼敲鼓，等佢哋聽嘅。你同佢講道理冇人聽嘅。我舉個例子我上次講過啦。證監會要我老婆上去俾口供，呢個係1月初 call 佢今年嘅。咁我老婆話：我帶埋我老公去得唔得啊？我老公係陳光宇咁樣。佢話唔得唔可以帶老公去，因為要保密啦。我咪 call 啦，你有冇搞錯？犯咗法嘅罪犯疑犯去警察得俾口供，都可以有親人陪佢去。呢個係咩法律啊？梗係有問題啦，係咪啊？於是我喺1月12號俾封信金管局嘅總裁陳德霖，1月12號係14天之前，到今天有冇反應呢？完全冇反應，有反應先至奇啦，係嘛？冇錯啦，呢啲就係我哋香港出現咗嘅問題啦，完全出現問題啊！喂，我識寫英文喎，仲識喺發電郵啊！大佬講企有200人，有幾多可以寫英文嘅信俾陳德霖呢？幾多個可以發電郵俾佢呢？大家小老百姓、小市民就暗啞底啦。喂，你老婆唔得，你老公唔嚟得，你個仔唔嚟得，老婆唔可以陪老公，老公唔可以陪老婆，父母唔好同仔女講，仔女唔好同父母講。喂，呢啲係咩法律啊？呢個係咩金管局啊？呢個係秘密機關啊？係咪啊？係。離晒大譜，冇晒是非嘅，冇晒是非嘅。如果法律俾佢咁做呢，呢個法律係惡法，呢個法律係錯嘅。更何況法律唔好俾佢咁做法，佢哋就係啲機關就蝦啲小市民，又係咩條例，例如銀行條例第120條然之後話證監條例378條然之後高秉忠又嚇佢你要保密如果我告刑事告你諸如此類，就係用啲法律就嚇啲小市民。我睇佢嚇得幾耐。我哋唔講咁多啦。今次高秉忠能夠喺度做呢個聆訊，公開聆訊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係好難得機會。我哋一定要撐佢。仲有佢俾啲高秉忠已經俾一封公開嘅信俾呢個雷曼小組啦，俾咗呢個證供。我聽講有成100頁嘅，有成100頁咁多。佢嘅主文有10幾頁，內文嘅附註有差唔多70-80頁嘅。嗰啲就係證監會內部嘅自己嘅文件嚟嘅。咁佢雷曼小組能夠公開幾多呢？呢個真係天曉得啦！雷曼小組裏面有幾多保皇黨唔俾佢公開呢？呢個又係天曉得啦！所以我哋大家係咪要繼續嚟撐